明神帶我參加麻雀大賽啊，係咪又俾零用錢我使啊？為了加深大家難度，今次我哋麻雀用呢一副細細粒麻雀考大家眼力。哇！啲麻雀細到咁，考眼力啊！哇！等我睇清咗啲先。好，自摸3萬，俾錢。喂，咪住先，呢隻係2萬嚟嘅喎，唔係3萬，你食炸糊喎！呢隻唔係3條環咩？哎呀，眼蒙蒙啊，見唔到添。喂，你咪再眯眼啊！嗱，醒你用呢一支樂敦 B12活視靈潤眼液，一定啱你哋用啊！咦？呢隻牌子我電視機見過喎，我而家年紀大喎，我隻眼又乾又攰又蒙查查，又冇得救㗎。有用開樂敦 B12活視靈潤眼液就知道，佢並唔係一個普通嘅潤眼液，而喺市場上面咧，首支係幫熟齡眼睛咧去減齡嘅潤眼液嚟㗎，有最高濃度嘅維他命 B12咧，幫你眼部肌肉咧做運動感啊，讓翻眼球調節撞肌。對焦就自然輕鬆翻啦，唔使再眼蒙蒙啊！仲有2大角膜修護成分啊，用完之後咧，你隻眼真係冇咁攰同冇咁乾噶。嗱，大家見到咧，佢係淺粉紅色啦，佢係本身維他命 B12嘅顏色嚟嘅，佢係冇藥性噶。滴完之後你就知究竟有冇效啦。咦，真係唔同晒喎！我以前打麻雀隻眼又蒙查查又得晒，哇！而家隻眼又舒服啦，睇嘢咧又蘇醒咗好多喎。而家睇牌隻牌唔使拉前拉後啦，隻眼又冇咁乾，咁好嘅嘢要 keep 住用啊！呢一隻 B12啊嘛，全球 No.1護眼品牌啊，8年樂敦出品㗎。嗱，好似我啲40幾歲嘅年紀都啱用㗎，眼退化、年青化，早啲去預防啊，滋潤翻對眼啊！嗱，贏緊你㗎，嗱，贏啦！喂，石虎呢啲叫咩虎啊？芝麻糊、花生糊、杏仁糊。我今次睇得好清楚啦嚇，3萬嚟㗎嚇，掂啊，俾錢。